當你有出現呢個問題嘅時候，你會點樣？即係我呢度係講緊唔係 Young Living 嘅方法啊，出邊係會點樣解決咧？嗱，你都要大家去學，所以我哋先知道點樣用一個切入點去話俾佢知。咦，你呢個方案咧其實係可能會產生另外一啲嘅影響喎。不過都戴翻個頭盔先，我哋都要同嗰個人講，唔係話叫佢唔睇醫生嘅，係咪？咁我哋都要遵從一啲醫生嘅建議，但係而家呢個部分只不過係俾大家多啲嘅認知，就係食藥嘅時候，你可能會導致啲咩嘅情況啦，係啦，咁我哋可以去多一個嘅學習嘅機會嘅。好啦，頭先啱啱都聽大家講啦，止痛藥、消炎藥、類固醇，原來咧全世界咧最暢銷嘅藥咧係消炎藥，咁所以咧你諗下幾多人係有慢性炎症係咪？咁啊嗱。一般人除咗睇醫生啦、食藥之外，或者會有一啲人咧係默默咁樣忍受啲痛楚啊，特別係我諗係關節炎啊，即係覺得自己好輕微嘅，唔係唔去睇醫生咯，係咪忍住咯？少少苦楚等於激勵啊嘛，係啦，咁少少就唔去睇醫生嘅，咁但係咪真係解決到咧？或者食藥係咪都解決到咧？嗱，我諗咧，好多人咧，以往啦，你哋身邊應該都有好多呢啲嘅人嘅，去日本就會去搜羅個藥莊，去買好多個藥，成篋咧裏邊半篋都係買咗藥翻嚟啊，或者係當手術咁樣派出去嘅，係啦，咁應該會見好多啊呢啲情況。咁藥劑師就提醒我哋咧，呢啲藥嗱講緊嘅係長期服用，你依賴咗嘅時候咧，會導致好多嘅後果。咁啊，右手邊嗰個好靚嘅女仔啦，係咪啊？你見到佢一個類固醇個過程生不如死，即係你點樣啊？如果唔搽嘅時候，佢又出翻嚟；你搽嘅時候，好似冇乜嘢咁樣。咁就真係好似我啱啱講嗰個睡火山嘅故事啦，壓制咗佢，但係唔代表佢裏邊係冇呢個熔岩喺度嘅，係啦。咁接下來咧，我哋就睇一睇咧。究竟止痛藥啦，或者係類固醇咧，其實佢係點樣抑制住你身體嘅一啲嘅痛症或者哮喘呢啲嘅問題啦？嗱，我哋應該都會食過嘅呢啲，可能即係你哋未 join Young Living 之前咧，一啲嘅消炎藥啦。NSAID 呢個咧係一啲好出名、好常見嘅消炎藥嚟嘅。咁佢嘅作用咧就係、大家見唔見到呢張圖就出現咯喎，佢就係抑制住我哋 COX 呢一個嘅路徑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啦 ，COX 咧其實有分 COX one 同埋 COX two。COX two 咧就係導致我哋紅腫痛症嘅一啲嘅狀況啦。而 COX one 大家見唔見到啊？其實佢有一個好嘅功用嘅，即係保護我哋嘅胃嘅黏膜啦，維持我哋腎臟嘅功能啦，係呢個嘅作用嘅。咁而當我哋食咗 NSAID 嘅，即係呢個消炎藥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同時間 block 晒我哋 COX one 同 COX two 嘅。咁所以你會見到你嘅痛止咗。但係咧，你個胃咧係會受損。呢個係點解咧？醫生通常開呢啲嘅消炎止痛藥，會同時開埋胃藥俾你嘅，係啦。我想幫手補充，呢個 NSAID 咧即係橙色嗰個退燒藥，即係 ibuprofen， 係啦，即係 ibuprofen 啊、Votrient 啊嗰個橙色嗰個退燒藥咧，啲醫生咪中意俾高燒藥同低燒藥嘅，低燒藥就係必理痛，高燒藥橙色嗰個就係 NSAID 嚟嘅。就係通常係 ibuprofen 啦，叫做 Votrient 啦，嗰啲咁樣就係呢個嚟嘅，所以醫生通常會俾個胃藥你一齊食嘅。多謝 Joanne 嘅補充啊。係啦，嗱，咁啊，所以你會見到咧，如果你自己長期去依賴佢，或者有啲人懶啊，唔食，淨係食嗰個消炎藥啊、止痛藥，唔食嗰個胃藥，咁咪會造成我哋胃受損啦，胃黏膜亦都會有啲人會胃潰瘍、胃出血嘅嚴重呢個情況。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問題啦。嗱，但係咧，如果我哋淨係靠一個單一抑制嘅方案咧，唔止呢一個嘅後果嘅。我哋而家就討論下咧，其實如果我哋用藥壓制住呢個病嘅時候咧，會導致3個嘅情況嘅。首先第一個逃避機制，係啦，逃避機制咧係乜嘢一回事咧？就啱解答翻一位朋友嘅問題啦。如果我哋要啱啱講過嘛，我哋呢個發炎嘅路徑咪有幾個嘅，係咪？如果我哋單一要壓制住佢嘅時候咧，好似 NSAID 咁，佢壓制住 COX one 同埋 COX two， 其實咧呢一個 AA 咧，即係呢個發炎嘅前驅嘅特質咧，其實佢會係走去另外一條路徑嘅。我哋俾個圖大家容易啲去理解，係咪？嗱，呢個消炎藥佢已經係擋住咗 COX one 同埋 COX two 㗎啦。咁呢個發炎其實佢冇消失到嘅，反而咧佢就會調轉頭
走咗去 fine loss 嗰度。所以呢個係點解咧？有啲人咧食咗呢啲嘅止痛藥咧，佢嘅痛係解決咗，但係佢會引發佢一啲嘅哮喘氣管嘅問題，係啦，咁係啦，係啦，係啦，所以咁多人哮喘都係咁㗎。係啦，咁係啦，擋住咗啦，佢呢個路徑，佢就會走咗去另外一邊。所以呢個發炎佢唔係消失咗，只不過係走咗去另外一條嘅路線嗰度嘅。OK 啊，我有冇問題呢度理解啊？我 OK，俾你影埋相先。可唔可以播多次嗰個乜點？播多次，我哋影埋先。嗱，擋住咗啦。我嚟多次啊。睇下先。OK， 嗱，你嘅消炎就擋住咗啦 ，cost 1、cost 2嗰度啦。咁然後佢就去咗翻轉頭，去咗 loss 度，引致到你過敏同埋氣管收窄嘅。咁啊，呢一個係會造成咗你嘅痛症好似解決咗，但係佢其實會導致你一啲氣管嘅問題啦。OK， 好啦，嗱，第二個嘅後果啦，就係叫做上游累積。其實佢同啱啱嗰個咧係有類似嘅情況出現，佢都係會揾唔同嘅行得到嘅路徑，佢會走咗去嘅。只不過佢嘅分別就係在於咧，我哋都係睇圖啦，好講，睇圖會好過我講。其實發炎嘅物質咧，佢當佢擋住咗啦，其實佢主要係會喺上高呢一個位係咁不斷咁樣停留，就好似一啲濕疹嘅患者咧，佢係壓住咗。越堆越多，佢就會一瞬間嗰個睡火山就會係爆發咁樣啦。咁所以佢只不過呢個位係暫時未揾到一個路徑係出嚟嘅啫，所以佢會喺個 AA 嗰度咧係不斷係累積咗嘅啫。係啦 ，OK 啊，咁啊都係差唔多嘅，同第一個嗰個方案咯。係啦，皮膚大爆發啦呢一個。我想問身體係咪冇機制去 remove 啲 AA 㗎？冇嘅，佢自己會，同埋其實 AA 啦，譬如我哋食好多 Omega 6啦，佢都會產生好多嘅呢一個，係啦，咁所以我哋係避免唔到嘅。即係其實我知啦，咁其實即係 naturally 我哋冇辦法身體去解決 AA 呢個 issue。你增加正常嘅呢個。唔係，好似咁呢排我哋我哋要係外用中和佢咯，你揾嘢要中和。係啦，我哋一陣都會講到點樣去處理呢個方案啦。咁即係一定要我哋做其他嘢去處理佢啦。冇錯冇錯。我想問翻我因為即係話我如果係食好多退燒藥，其實就真係有機會我哋嘅氣管就會差。Yes。橙色同粉紅色。我用個咪問一次，即係因為係我諗緊我啲 friend 嗰個，即係佢成日食退燒藥，其實氣管係好差，係咪即係有關係㗎呢個？係啊，所以咁多小朋友哮喘就係OK， 好啦，嗱咁呢一個咧係鼻敏感都係其中一個啦，因為都係即係同我哋通㗎嘛。嗱，另外一個最後一個嘅後果就係副作用增加。其實頭先都聽到好多你哋討論嘅時候都有講過喎。譬如問下你哋啦，搽類固醇搽得太多，你皮膚會點樣啊？黃晒啦，係啦。咁如果搽嗰個哮喘嗰個有冇一啲心跳加速係咪啊？咁啊好多。有冇聽過食鎮靜藥會令到你好易瞌眼瞓啊？係啦，即係所以點解政府宣傳你食咗呢啲藥就唔好揸車啊嘛？係咪？仲同埋會情緒抑鬱，好多唔同嘅副作用㗎。嗱咁呢度咧就想，都當然亦都有胃嘅問題啦。最常見係胃嘅問題同埋肝嘅問題，呢一個係好多啦。咁啊呢度我想分享一個我自己嘅例子嘅。咁大家知道我爆個血管啊嘛，係啦。咁我就曾經因為我做過呢個開腦手術咧，就拎過呢個頭骨出嚟止血，然後又放翻落去咁樣啦。咁啊，所以就我嗰陣時候就好頭痛嘅，即係覺得自己好似個腦係長期地震咁樣嘅一個狀況啦。咁我係點樣處理咧？即係我嗰陣時候唔識㗎嘛，我就食好多嘅止痛藥嘅。咁啊，醫院亦都開好多。嗱，俾大家睇下，呢個係我嗰陣時喺 Facebook，呢個係2013年啦，係咪10幾定20幾年啦？10幾年係啦。我係頭痛到咧，我係喺 Facebook 度，呢個係我個 roommate 嚟嘅，佢係收埋晒我啲止痛藥㗎，因為佢覺得我上癮啊。因為我係食一個係類似係嗎啡嘅止痛藥，其實唔係類似，直情係嗎啡嘅止痛藥啦。咁我有一個藥劑師嘅朋友咧，佢就話：你唔好食咁多呢個藥啊，因為呢個藥咧就係點解 Michael Jackson 死咧，就係食得太多呢個藥。咁但係因為我真係好頭痛，我又冇辦法，
咁咧下低嗰個咧就係我喺醫院啦嗰陣時候，咁我係頭痛到啲護士又唔嚟救我啦，唔幫我，因為你都唔可以食太多㗎嘛，佢都係有定時定量俾你食㗎嘛，咁我就叫香港人可唔可以幫我報警，因為我真係好頭痛，係啦，咁所以我就，但係當然你香港係揾唔到呢啲藥嘅，咁次次嗰啲護士走埋嚟就會話，你1到10級，你嘅頭痛有幾痛啊？我每次都係10級嘅，一嚟我真係覺得可能上咗癮啦，係咪？然後我亦都好需要啦。咁但係佢帶俾我嘅副作用就係便秘，便秘得好嚴重嘅嗰陣時候，真係10幾日咧你都可以去唔到廁所嘅，係啊。咁所以你見到醫生其實開止痛藥俾我都要開便秘嘅藥啦，亦都要開好似啱啱做緊講嘅一個佢哋叫 Happy Pill。因為首先我係做完個腦嘅手術咧，可能佢覺得我有啲情緒嘅問題會影響嘅，同埋呢啲藥亦都會影響即係你嘅情緒會唔穩定。雖然我覺得自己冇嘅，我覺得我自己好積極嘅其實，但係佢哋會有呢個擔心咯。係啊，咁啊所以係啊係咁揾藥上啦，係咁揾睇有咩方法揾到呢啲藥。同埋因為嗰陣時候我係學生身份咧，買啲藥特別平㗎嘛，咁啊梗係想買嗰就買啦，係咪？咁但係就其實嗰陣時候冇留意自己呢個嘅副作用係咁嚴重咯，係我覺得自己嘅記性都差咗好多嘅嗰陣時候，係啦，咁所以大家都要小心留意下自己身邊嘅人會唔會都有依賴咗呢啲藥或者係類固醇嘅問題咧。好啦，嗱我哋重溫一下3個重點啦。呢個單一抑制嘅影響咧，其實第一個就係逃避機制啦。咁就係意思就係發炎嘅物質其實佢係走向另外一個路徑嘅，佢唔係消失咗。第二個啦，上游累積啦，就好似啱啱其實都有聽到，就係佢壓住咗佢，但係其實係會谷住一次過咧，佢就會爆發㗎啦。第三啦，副作用增加啦，好似啱啱大家其實都分享咗好多啦，胃部唔舒服啦，肝又會唔舒服啦，好多嘅各種嘅問題就係因為你長期去依賴咗佢。咁我哋時間真係啱啱好，我哋而家啱啱90分鐘啦，所以咧就俾15分鐘嘅 break，大家去飲下